各位觀眾，歡迎大家蒞臨由弦樂院主辦嘅2025 19週年弦樂會之音粵曲欣賞會。首先掀開序幕嘅係由弦樂院嘅同學粵韻組同埋活力組合唱一首《牡丹亭驚夢》，呢個係遊園嘅。請大家以掌聲鼓勵。
跟住落嚟，我哋介紹今日大會嘅司儀，係由研樂院嘅學員胡文儀、李穎兩位女士負責嘅。我哋以掌聲歡迎兩位。